港幣轉人民幣即時收款零手續費。Hello， 大家好，我哋睇 Carrie 啊，咁同大家分享咧就係一個嘅匯款方法啦。咁呢個方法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大家都可以試下。咁首先第一樣咧就係真係秒收錢嘅，係啦，即係過咗過去之後咧，就好似真係轉數快，我哋平時香港一樣係好快就收到錢啦。咁第二樣就係免手續費啦，而第三樣咧就係即係譬如之前我都分享過啦，譬如我係香港嘅中國銀行，我就要過翻去即係內地嘅中國銀行咁樣噶嘛，係要有固定嘅銀行去即係匯款嘅。但係呢一個咧，我試過即係中銀啦、匯豐啦、恒生咧都可以做得到，而佢哋咧亦都有好幾間即係唔同嘅內地銀行選擇，即係你冇話一定要框死我邊間去邊間咁樣咯，咁你就會靈活好多啦，方便好多。即係譬如我之前我要過錢，可能我通常啲即係平時港紙可能都會喺匯豐恒生嘅，我就專登過去中銀，先再中銀過去內地嘅中銀，咁就其實做嘅就會複雜咗。而家就完全唔需要啦。咁而同埋一樣嘢咧，就係點解會發現咗佢咧？就係咧我係即係而家啦，即係內地嘅大價啦，啱啱公過咗，係咪？跟住我就想用翻之前中銀嗰個方法去匯款落即係內地嘅中銀銀行咁樣啦。佢就話一定要過咗呢一個嘅即係過咗呢一個嘅假期先可以喎。咁你諗下，其實成8日喎咁樣，係啦。咁後尾就發現咗有呢個方法，咁佢就完全冇受呢一個嘅假期嘅限制嘅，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即係咁啱真係喺假期啊，或者可能真係都好想快啲收到錢啊各方面，同埋有唔同銀行嘅話咧，大家都真係可以咧睇我呢條片，跟住之後即係收藏好佢，下次自己就試下用啦。方法真係好簡單，只要喺自己嘅香港銀行度揾翻跨境支付通，跟住步驟做就可以噶啦。而大家最關注嘅人民幣轉做港紙呢，其實跨境支付通呢都可以做到，但係我就唔成功，因為話我唔係內地身份證啊。我哋睇 Carrie，希望今集嘅內容都可以幫到你啦。我哋下次分享再見，拜拜。